好啦，又開箱啦！今日開咩咧？就係 The Monster 嘅 Pastries 啊。OK， 跟住我開啦。仲有暴力解決問題，所以係咁嘅。唔使理。好啊，睇下四面先，有呢邊正面，側邊係咁樣嘅，跟住後面、側邊、前面。OK，跟住我開啦。好難搣添，佢戒刀就好啦。好啊，開咗。喂，側邊仲有條，哇！喂，2、4、6、8、10、12隻，好啦，開啦。攞第一隻出嚟先，咁難攞嘅，我攞呢隻先。咁樣嘅，角色又唔同名。好啦，開啦，開第一隻。有個叉喎，呢個係咩啊？泡芙啊！呢個泡芙第一個，我係第一個泡芙，OK。開啦，泡芙，攞埋支叉先。喺度嘅。OK， 咁樣嘅泡芙，好，第二盒。哦，呢個封面呢個叫咩啊？封面呢個叫意式奶茶，又係有支叉，又有支叉。好多叉喎，你哋好多叉用喎，好叉用喎。好喎，係啊，好靚啊呢個。點樣㗎佢？邊度嚟啊？嗰支叉係咁樣嘅喎，咁樣唔通？邊度夾住？邊度咧？咁樣，哦，真係咁樣。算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樣都好啊。係啊，咁樣嚟，呢啲唔夠。哇，骷髏骨頭。嗱，Google 個老公，哇，咁搞笑嘅佢，有嚿嘢喺度嘅，有嚿支叉，有嚿嘢。喂，支叉仲搞笑喎，支叉有拿夫布樣，啊，幾搞笑！睇唔睇到？咁樣睇唔睇到？
最後袋，好似 OK。拿波波呢邊。好鬼難懟喎呢個位真係，我都唔係太知道佢點解以前整得咁差嘅佢。因為呢個舊款嚟嘅，即係佢以前整嗰啲款咧冇咁，即係嗰啲框位冇咁做得咁精準咧，我就覺得哇〜OK 得，跟住呢個開始黐上去嘅，係咪啊？哦呢度叉住，OK，喺咪度叉住？草莓蛋糕，草莓蛋糕，哇，好得意喎！呢個草莓蛋糕，好似龍咁。呢個咩啊？哦，法式 cream。咁樣嘅喎，彈開，彈出嚟啊 ！OK， 呢個皮雜錦酥皮蛋糕。睇好啲先，雜錦酥皮蛋糕，幾靚我都翻工啦佢。哇！啲辣仔嚟飯。布丁，焦糖布丁。佢要企喺度嘅先可以。呢個真係好高難度考喎。佢溜冰啊，佢焦糖布丁。焦糖拿破崙喺度，呢個舊款好啊，唔使睇。哦，幾靚喎，紫色嘅喎，跟住再哦，法式蛋糕卷。有啲根喺度，啲根喺度，啲根喺度。哦，咁樣嘅喎，又係咁，不如咁樣咯，咁樣咯。
仲有3盒啫，好快拆完啦。哦，蝴蝶酥啊！好正會心形喎，幾得意喎！廚師樣，好正。哇，仲有2盒，嚟呢度先。仲有2盒啫，拆咗佢先。有張牌先。哦，朱古力蛋糕。哇！佢有個好似奇奇怪怪形狀嘅嘢坐住，好笑咁樣嘅，係啦，好搞笑喎咁樣嘅。好啦，擺喺度，坐喺度啦。我坐得到㗎，咁渣嘅坐唔到嘅，會冧喎，我唔會冧嘅。最後一箱，睇下先。OK， 哦，芒果凍，好啦，又係冇特別版，不過 OK 嘅，呢幾得意，好得意啊！芒果凍佢又係坐喺度嘅，坐喺呢個凍嗰度，咁樣哇，好搞笑啊！呢個。好啦，搞掂，完成，影下全部先，拎咗啲紙先，係啦，呢一盒嘅嘢就完成咯，影晒啦，全部嘢，